頂姊妹晚安，感謝神俾我哋有機會再一次嚟到神嘅面前，我哋去親近佢，我哋聆聽神自己嘅說話，容許我哋去朝見神之先，我哋先有片刻嘅安靜，整理我哋嘅心思，我哋自己嘅意念，之後呢，我會帶領大家有一個開會嘅祈禱。真係主，我哋去感謝讚美你，多謝你俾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我哋嘅家庭，感謝你俾我哋有父母嘅愛，甚至乎有兄弟姊妹之間嗰份嘅親情。我哋為着我哋從小所經歷嘅一切感謝讚美你。我哋願主你幫助我哋，叫我哋回想我哋家庭從小對我哋嘅影響，教導我哋更明白，更加嘅認識我哋自己。感謝讚美主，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今次呢，我好想同大家講一個新嘅主題。呢個主題呢，係關於我哋嘅原生家庭。簡單講，係指我哋自己從小成長到大嘅一啲嘅家庭。有啲嘅人可能因為成長嘅緣故，可能佢嘅家庭係唔完整，甚至乎喺孤兒院當中嘅成長。我哋話，縱然孤兒院嘅環境並唔係一個佢原生血統嘅家庭，但係相關嘅人同樣都受到影響。佢成長嘅經歷塑造咗佢長大之後嘅佢。我哋咁講，當中有好，亦都有唔好嘅地方。喺分享呢一個主題之先，容許我哋都睇一睇聖經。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經文係創世記第26章第6到第9節。創世記第26章6到第9節，我哋睇一睇以撒呢一個聖經嘅人物，佢係點樣受到佢嘅父親對佢原生家庭嘅一個嘅影響。我哋都見到呢一個嘅影響，去到後來最終亦都影響咗佢嘅兒孫。創世記第26章第6到第9節，以撒就住在基拉耳。那地方的人問到他的妻子，他便說：那是我的妹子。原來他怕說是我的妻子，心裏想，恐怕這地方的人為利百加的緣故殺我，因為他容貌俊美。他在那裏住了許久。有一天，非利士人的王亞比米勒從窗戶裏往岸觀看，見以撒和他的妻子利百加戲玩。亞比米勒召了以撒來，對他說：她實在是你的妻子，你怎麼說她是你的妹子？以撒說：我心裏想，恐怕我因她而死。容許我哋默想當中嘅經文，究竟以撒點解會講大話呢？以撒講大話嘅理由恰唔恰當？最終呢件事又係點樣被發現？以撒嘅經歷俾到我哋每一個人有啲咩嘅提醒？容許我哋默想相關嘅經文。
今日呢，我哋所讀到一段嘅經文呢，俾我哋見到，縱然係再好嘅以撒，原來呢，佢都有佢自己軟弱嘅一面。基督教嘅信仰，聖經裏邊嘅記載，都俾我哋時刻提醒，人係冇完美嘅。我哋每一個人或多或少都有一啲嘅缺陷，有一啲嘅缺點。聖經裏邊冇嘗試去模塑一個完美嘅典範，唯一有嘅能夠成為一個完全無罪嘅人，只有耶穌基督佢自己。我哋睇返今日我哋一段嘅經文，我哋嘅主人翁以撒，佢去到亞比米勒嘅面前，佢進入咗亞比米勒所管理嘅一個嘅地區，去過着游牧民族嘅生活。當時以撒心裏邊因為擔心人因為會搶佢嘅妻子利百加，最尾加害於佢，所以佢決定講一個好小嘅謊言，希望可以保到佢自己嘅平安。我哋話，如果我哋熟讀聖經，我哋知道同樣嘅行為，同樣嘅地區，其實都曾經發生過喺以撒嘅父親亞伯拉罕嘅身上。亞伯拉罕，我哋話稱佢為信心之父，但係其實並唔係每一件嘅事，佢都能夠從信心裏邊表現出嚟。關乎到佢哋自身嘅安危嘅時候，無論係亞伯拉罕，無論係以撒，佢哋都用好多嘅方法嚟保護佢哋自己。無獨有偶，亞伯拉罕亦都擔心，因為佢嘅妻子會被法老搶走。後來又擔心佢嘅妻子會被亞比米勒呢啲嘅王所去奪取，最尾呢，亞伯拉罕一次又一次嘅講大話，而以撒亦都經過佢父親裏邊一個嘅生命，我哋話佢嘅原生家庭嘅影響，好似呢複製咗一樣，處理咗同一件嘅事。但我哋話，我哋感謝我哋嘅神，因為呢神對以撒有一個特別嘅眷顧。之前亞比米勒呢一個嘅王，可能已經曾經係認識亞伯拉罕，認識以撒嘅父親，因為亞伯拉罕曾經用同一個嘅方法，最尾呢招來亞比米勒嘅苦惱，令到呢非利士人嘅地區有好多嘅人面對困難。亞比米勒佢從上一次嘅經驗當中，佢掌握咗教訓，佢見到有同一個嘅家庭，佢見到同一件事嘅發生，佢就產生一種嘅警覺性，最尾呢，佢主動地去拆解，並且呢去到以撒嘅面前，希望以撒能夠呢誠實去面對佢嘅處境。我哋都見到呢個故事嘅結構，亦都反映緊原來家庭對我哋每一個嘅信徒嘅影響係咁深遠嘅。當以撒亞伯拉罕佢認為佢為咗自己嘅保命，或者咁講，為咗佢自己嘅利益好處嘅時候，其實佢哋唔介意用講大話嘅方式嚟維護住呢個情況。去到最後，亦都傳咗俾以撒嘅兒子雅各，雅各又將呢一啲嘅想法、呢一啲嘅做法傳俾佢嘅兒女，最終佢10個嘅兒子就講大話，欺瞞雅各。我哋話，原來原生家庭對我哋嘅影響係可以更深遠嘅。但係當然啦，我哋好多時候講到原生家庭，我哋唔係淨係講一啲負面嘅事，我哋都會見到一啲美好嘅傳承。亞伯拉罕對神嘅信心，對神嘅敬虔，亦都幫助緊以撒，叫到以撒嘅一生對上帝都生出一份嘅信心。以撒佢嗰份與世無爭，唔願意同人奪取嘅呢一種嘅心態，其實亦都正正係亞伯拉罕去面對羅得嘅時候，佢嗰種嘅忍讓，嗰種嘅謙遜。以撒係好特別會去築壇，我哋話呢一個嘅築壇嘅行為，其實都係效法於亞伯拉罕。人築壇嘅原因係為咗向神禱告、敬拜、獻祭。
我哋見到我哋嘅生命，原來原生家庭對我哋嘅影響，原來就係更深遠。今日我哋對原生家庭對我哋嘅影響又如何呢？我哋先有片刻嘅安靜，之後我會帶領大家有一個嘅祈禱。初主，我哋去感謝讚美你，多謝你俾我哋嘅家庭，多謝你俾我哋嘅家庭當中，我哋學習到好多美好嘅傳承，唔單單只係喺言語上嘅教導，而係我哋從我哋嘅父母，從我哋嘅家人身上，我哋學習到，我哋為着呢啲一切嘅美善，我哋獻上感恩。但係主，我哋都發現，原來我哋嘅家庭亦都將一啲唔好嘅，一啲咧上帝你唔喜悅嘅一啲嘅思想，一啲嘅行為，亦都咧帶入咗我嘅生命當中，甚至乎我嘅生命開始受影響，好似以撒受到亞伯拉罕嘅影響一樣。求主幫助我，容讓我有呢一份嘅屬靈嘅醒覺，亦都求主帶領我，當我再一次因着我原生家庭對我嘅影響而帶嚟我生命裏邊不足嘅時候，求主寬恕我，拯救我，幫助我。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阿門。今日我哋都講到原生家庭對我哋一啲嘅影響。原生家庭嘅影響唔一定係負面嘅，佢可以係正面嘅。如果我哋從小到大成長嘅家庭，我哋嘅父母親係正直不阿嘅，呢一種嘅性格，好多時候都能夠傳到俾我哋嘅兒女，叫我哋嘅一生都係正直不阿。當然啦，我哋都發現一啲壞嘅習慣，一啲唔好嘅一啲嘅行為係比較容易流落傳俾下一代。但我哋亦都唔會話凡係唔好嘅嘢，好嘅嘢一定會傳到俾兒女，因為我哋喺成長嘅過程當中，我哋亦都可以作出好多嘅選擇。不過容許一刻，我哋都有一刻嘅安靜。呢刻安靜係屬於我哋自己嘅。我希望大家好好去回想我哋成長嘅家庭，回想我哋嘅家庭一直對我哋以嚟嘅影響，包括咗可以係正面嘅，包括咗可以係負面嘅。如果你想到正面嘅，你諗起父母原來係好克勤克儉，亦都形成咗你今日嘅個性，你可以為此獻上感恩，感謝神賜予你有一個咁好嘅父母。當你想到一啲嘅負面嘅時候，你唔好怪責你嘅父母親，因為呢個唔係佢哋想嘅。但係我哋要正視呢一份嘅負面，並且我哋去尋求神嘅遮蓋，求上帝嘅美善能夠將呢啲你從小到大帶嚟一啲嘅負面因素可以得到剔除。之後我會帶領大家有一個嘅祈禱。就係主，我哋去感謝讚美你，神啊！我為我嘅家庭獻上感恩，多謝你賜予我父母，多謝父母從小對我嘅養育，佢哋嘅生活，佢哋嘅行徑，的確成為咗我生命當中美善美好嘅榜樣。
佢哋一切嘅美好，我都獻上感謝，因為呢啲嘅美好，佢帶嚟我生命當中一切嘅美善嘅動力。但主，我亦都要向你承認，我嘅父母並不完全，好似我自己並唔完全一樣。求主幫助我嘅生命，因為我發現今日我嘅生命已經受到呢啲原生家庭對我嘅影響，縱然唔係我經過選擇，唔係我刻意去接受，但係呢啲嘅思想已經開始影響緊我，甚至乎影響緊我嘅工作，影響緊我而家嘅家庭，影響我喺教會當中嘅服侍，甚至乎影響我點樣去理解神你自己。求主幫助我，容讓我嘅生命能夠經歷到你自己更多。求上帝你以恩典覆庇我，遮蓋我，好叫我能夠喺困乏、喺無助嘅日子當中，我能夠得着主你嘅憐憫，又願意聖靈幫助我，叫我能夠時刻警醒，知道我嘅生命有不完整、唔完全嘅地方，繼續靠賴耶穌基督你嘅幫助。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阿門。我哋話呢，有啲時候原生家庭佢會帶俾我哋喺信仰聖經嘅真理裏頭一啲嘅理解。當我哋喺睇聖經嘅日子，我哋會見到神，我哋嘅父係非常嘅慈愛，非常嘅憐憫，佢對我哋嘅看顧，佢對我哋嘅照料係無時不至、無時無刻嘅。但係對好多嘅信徒嚟講，佢哋對父神呢一個嘅形象，佢哋卻係非常嘅艱難，佢哋好難喺信仰嘅經驗上高感受到父神呢一份嘅慈愛。我哋話好多時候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喺成長，尤其是喺華人嘅文化成長底下，可能我哋嘅父親並冇呈現展現呢一份嘅慈愛，最終導致信徒我哋好難去聯想理解我哋嘅父神同我哋嘅父親之間嗰種嘅聯繫。但係感謝主，呢個唔難阻到我哋，因為我哋嘅父神佢係又真又活嘅父神。當我哋越發喺信仰裏邊尋根，我哋越發喺信仰裏邊去認識，向我哋嘅神發出禱告祈求嘅時候，最終我哋必然能夠喺當中去經歷到父嗰份嘅慈愛，嗰份嘅美善。神會幫助我哋去克服原生家庭帶俾我哋一啲嘅缺陷，帶俾我哋一啲不足嘅地方。當然啦，喺我哋嘅成長歷程嘅過程裏頭，我哋都同樣喺社會嘅文化同埋風俗當中受到一啲嘅影響，因為我哋原生嘅家庭去活喺一個相近相似嘅文化圈底下，所以呢啲嘅文化，呢啲嘅風俗同樣都影響住我哋嘅家庭，最終帶俾我哋一啲嘅影響，包括咗我哋對神一啲嘅觀念。我哋都要好好回想，究竟今日你係點樣去理解基督教信仰當中聖經當中我有位嘅神呢？會唔會喺聖經裏頭其實並冇講嘅一啲嘅事，但係我哋已經視為一個嘅真確，甚至乎到我哋用呢一種嘅觀念去理解我哋嘅神呢？喺我哋嘅中國人文化傳統底下，神嘅真實性係在於佢有求必應。當你去向神發出禱告祈求，佢能夠即時俾到你應驗嘅時候，我哋就會理解呢個就係呢一個神靈嘅真實性。我哋就會甚至乎同人講：哇，真係好靈！但係我哋調翻轉，當我哋嘅上帝喺禱告當中，我哋去呼求佢嘅時候，上帝去按住佢自己嘅時日去作出一個回應嘅時候，可能對好多個信徒嚟講，佢哋就會心生一個嘅懷疑，削弱佢哋對上帝嗰份真實性嘅一份嘅理解。第二，咁好多時候我哋嘅禱告係為咗滿足人我哋自己。當我哋想升官發財，當我哋想家庭美滿，當我哋心有所想嘅時候，華人嘅文化我哋就會去拜神，去求神嘅庇佑。
背後當中都係為咗滿足人自己嘅需要，而我哋都要喺整個嘅拜神、求神、還神嘅過程當中，要做足一啲嘅行徑，我哋先會覺得心安理得。但係基督教嘅信仰當中，我哋嘅禱告卻唔係咁樣。我哋嘅禱告喺我哋未祈求以先，上帝已經為我哋有所嘅預備。當我哋帶住一個舊有嘅觀念、舊有嘅思想嘅時候，甚至乎有啲嘅信徒就會開始質疑：咁既然未祈禱以先，神已經會應允我哋，咁我點解仲要祈禱呢？我哋話呢啲嘅疑問、呢啲嘅疑竇，其實正正反映緊我哋嘅信仰原來都受到過去成長一啲嘅因素、社會環境、文化風氣嘅影響。求主幫助我哋呢要帶住一種嘅觸覺、一種醒覺嘅心，最後容許我哋都有片刻嘅安靜，我哋去沉思，究竟我哋嘅信仰當中有幾多嘅部分，其實係受到我哋喺呢個世界當中我哋嘅文化背景所帶嚟嘅影響呢？我哋為着我哋嘅發現，我哋可以放上我哋嘅禱告。之後我會帶領大家有一個結束嘅祈禱。親愛主，我哋去感謝讚美你，多謝主你向我哋親自嘅啟示、親自嘅顯現。如果唔係耶穌基督你道成肉身，今日我哋冇人會知道，原來我哋嘅神係何等嘅愛我哋。因為我哋對呢一個世代嘅理解，因為我哋對神嘅理解，往往都係從我哋過去嘅經驗所得。但係當我哋過去經驗裏頭，我哋從來都冇經歷過上帝你嘅美善，從來冇聽過神你自己嘅聲音嘅時候，我哋一切嘅聯想，我哋一切嘅思想嘅，我哋都唔能夠真確，因為我哋完全唔明白，原來呢個世界竟然有一位嘅神去創造我哋，去愛我哋，去拯救我哋，去無條件嘅接納我哋。我哋去感謝讚美耶穌，感謝你將我哋嘅神啟迪出嚟，但求主亦都幫助我哋，因為我哋越發去思想，我哋越發去反省，我哋越發現原來我哋自己嘅人生都係受到我哋過去成長，我哋所生活嘅環境嘅影響。求主幫助我哋，願意我哋有警醒嘅心，有謙卑嘅心，時刻去尋求神你自己嘅憐憫同埋幫助，叫我哋能夠有所嘅醒覺，避免我哋嘅生命按着我哋自己過去嘅成長帶嚟嘅影響。我哋感謝讚美耶穌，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阿門。